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 This Channel。今日我哋大家嚟士嘉堡掃街。咁事隔一年咧，我哋又帶大家嚟呢個1蚊掃街啦。咁今次咧嗰個主辦地點咧就喺 Scarborough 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咧就嚟咗 Scarborough 啦。咁呢度咧就係 Kennedy 夾 Manico 嘅。呢度咧就有幾間嘢食嘅。咁但係咧啱啱打開個 app 咧，佢就話繁忙中啊，咁啊暫不接單。咁我哋而家就睇下邊一間咧可以落 order， 就先落咗先啦。咁咧而家隔咗成20分鐘啦，先拎到第一個餐。咁啊，雖然佢話12點開始啦，但係咧有啲鋪頭咧又唔接單啦。然之後咧有一啲鋪頭咧一撳落去咧要半粒鐘之後先可以拎到單。至少咧第一站嘅感覺咧比上次咧係差好多嘅。咁啊呢個咧係菠蘿美式啊。本身咧我諗住叫菠蘿美式，老婆咧就叫呢個橙絲美式嘅。跟住老婆喺度撳嚟撳去咧，跟住又唔聽人講嘢咧，就兩個都叫咗菠蘿美式啦。菠蘿氣泡水溝嗰啲咖啡味道，但係咖啡味好淡。跟住老婆咧，長期繁忙嘅店鋪度咧，終於 order 到一個。好啦，咁咧而家老婆咧就試下呢個臭豆腐啊。聞上去佢嗰種臭味咧，係嗰種蝦醬味。有啲蝦醬味喎。係咯，唔係我 expect 嗰啲台式臭豆腐啊、長沙臭豆腐啊、港式臭豆腐嗰啲味。咁咧上面就有好多嘅芫荽，佢豆腐冇餡嘅，好似豆卜咁樣，佢真係嗰啲腐乳味咯，佢唔係嗰種臭豆腐嘅臭味咯。假嘅啲臭豆腐，假嘅就係豆腐加蝦醬或者豆腐加腐乳。佢係唔知係咪因為擺得太耐咧，即係其實佢係唔熱㗎。咁啊就係為咗呢個1蚊嘅挑戰賽咧整出嚟嘅產品嚟。但係香港去餐廳其實得2台客啫，但係唔接單，咁啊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咧再去亞仔大排檔呢個椒鹽豆腐已經等咗10幾分鐘啦。好啦，咁咧因為太熱啦，所以我哋已經翻咗成架車度。咁咧就食下呢個亞仔大排檔嘅椒鹽豆腐，味道都 OK。咁咧都幾大兜嘅，夠熱夠脆，咁啊都 OK 嘅。咁我哋咧而家就去 Coco 度攞樽奶茶。咁老婆咧就會撳定下一站嘅嘢食啊。咁費事咧，好似我哋今次咁樣咧，又喺度等好耐啊。咁啊就係咁樣。咁咧，我哋亦都拎咗呢一個 Coco 嘅珍珠奶茶大杯裝。咁咧呢一個咧係3蚊㗎，even 係獎活動都係要3蚊。但係咧佢個大杯咧，佢係瘦身版，其實揸上去都唔係特別大杯嘅啫。咁呢個3蚊咧就有啲唔係好值得啦。頭先嗰個煎餅果子不停咁 refresh 咧，佢都仲係話冇得接單，咁所以我哋就放棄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出發去下一個站，就係呢個 China City， 其實就係豐亞超市嗰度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嚟到第2站嘅 China City， 咁後邊咧就係個 Pan Pan 熱乾麵啊，咁咧都係我哋今日期待嘅重頭戲之一。咁啊，但係話要2點先拎到，咁而家係幾點啊？而家先1點半未到，1點23分，咁睇下入到去有冇得拎啦。好驚人嘅單，入到嚟咧問咗就即刻拎到啦，咁咧確認取餐就可以即刻拎。咁啊，我哋拎翻上架車度先，之後應該就冇乜飽肚嘢。第2站係應該係最飽嘅，即係全部好多澱粉啊。咧我哋喺江湖 BBQ 咧就拎咗烤串啊，咁老婆咧就喺隔離呢度拎嗰個柚子泡芙。咁上面咧我哋喺呢個飯團打卡點度咧都打卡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其實就已經拎咗幾樣嘢翻嚟啦，咁剩翻個意粉係咪拎翻嚟啊？因為意粉好遠啊，唔係喺呢個區度㗎，對面 Plaza。咁咧呢個就係烤串啊，佢用咗一個不織布袋，入邊咧就仲有呢個錫紙去包住嘅。咁啊，免費得到2個飯團嘅不織布袋。好啦，咁咧烤串就係咁樣啦。咁啊，雞軟骨啦、腸仔啦、雞軟骨啦，應該就係咁樣啦。咁1蚊2串嚟講咧都 OK 嘅，咁但係食嘅時候咧就真係有啲瀨氣啦，因為咧佢都幾油，跟住後咧佢嗰個錫紙咧都係有油，跟住我手已經有油啦。肯定係因為批量咁燒，咁咧而家已經唔係好熱啦，同埋有啲乾添。調味咧就係偏甜嘅，但係甜辣咁樣樣咧，個味道係唔錯嘅。咁啊腸咧雖然叫做有誠意嘅，唔係澱粉腸，但係肥肉咧都幾多。就雖然呢個唔係汽車廣告，但係好彩咧架車都夠大。如果係以前嗰架sedan嘅話咧，應該就拿手唔成勢。而且呢個咧就係 Pan Pan 熱乾麵啊。咁但係咧我已經見到我最唔想見到嘅嘢啦，就係芫茜啦。佢啲預製嘅，佢冇得走呢樣有嗰樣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就俾老婆食啦，芫茜。咁啊夾唔晒啊，咁啊而家撈下去啦。
咁啊熱乾麵咧，因為已經過咗一段時間，所以咧已經有啲難撈啦。聞得出好香嘅呢個芝麻醬嘅味道。咁入邊咧又有呢個菜脯啦、酸豆角啦咁樣啦，係嘛？試菜脯。但係咧呢個麵咧係一個 full portion 嘅麵嚟嘅，咁所以咧食完應該就飽啦。咁熱乾麵咧就真係算唔上話特別好食嘅，味道咧就大概你喺超級市場、中超買個熱乾麵嘅，然之後翻屋企煮咁嘅味道咯。但係1蚊嚟講咧係超值，目前嘅超值第1名。佢味道咧就係 exactly 我哋之前咧喺中超買嘅一包麻醬拌麵嗰個味咯。嗱，我本身以為呢個 pan 麵就好似上次我哋去個好涼爽嗰個麵咧。呢個咧就係柚子泡芙啊，咁啊細細嚿咁樣啦，脆脆嘅口感，然之後有好香濃嘅柚子味，但係入邊咧全部都係 cream 嚟嘅。你問我咧，我覺得幾好，但係咧老婆就唔知中唔中意啦。老婆食咗2啖之後就唔食啦。個麵食到有啲味覺疲勞，因為佢好大份啦，然後味又係麻醬嘅味，食得都係會好漏噶嘛。佢個柚子味咧好 fresh 啊，忌廉入邊有柚子味，咁個泡芙咧係脆身嘅，咁所以咧即係話之前喺香港食嗰個閃電泡芙硬刮刮係假嘅，但係呢個泡芙咧正價買要4蚊，就係咁啦。咁我哋咧依家等老公食埋個 pan 麵咧，我哋就去對面嗰個 plaza 拎埋個意粉。咁咧，其實我哋拎咗2盒嘅，咁但係咧感覺上咧食1盒咧都已經夠晒飽啦，咁所以另一盒咧就收埋咗。咁咧呢個就係泡菜意粉啊，咁其實就聞落去咧同屋企自己整差唔多。咁咧佢得3注到啦，嗱呢度係1注咁樣啦。我想應該要撈下佢先嘅，因為上面有芝士，下邊就有醬。家姐陣間會一陣味啊！家姐好大陣泡菜味，味道食落去咧係討喜嘅，但係咧係好腍啊，好似香港啲叉燒湯意咁嘅質。腸仔好少，因為佢一片咧又細片又薄，多翻啲腸仔會好啲。但係真心講味道真係唔錯嘅，但係意粉我又冇老公講到咁腍咯，我覺得。因為老婆咧不嬲都係食開呢個腍麵粉同埋腍飯 ，OK， 佢只會嫌咧啲飯硬得滯啊，啲意粉硬得滯啊，啲生日包硬得滯，從來都唔會嫌腍。下一站咧就已經係金鐘城，咁隔離咧就有叫做 Scarborough Village Mall 嘅，咁咧其實好似係行到過去嘅距離嚟，咁所以其實係兩個站等於1個站 ，OK， 下站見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嚟到金鐘城，喺我行過嚟途中咧，老婆已經成功拎咗呢個魔都3兄弟嘅串串。咁啊，呢個串串咧係幾貴嘅，係3蚊2串嘅豬里肌。咁由於金鐘城咧有好多鋪頭喺度，咁所以我哋就唔翻車啦，直接喺度食。哇！呢個豬里肌係幾靚仔喎，比啱啱個1蚊腸仔串嚟講咧靚仔好多。好肥肉啊！真係晒肉嚟噶喎。佢係浸咗啲唔知乜嘢鬆肉粉。啊，肯定係。但係佢浸得好多鬆肉粉嚟咧，佢又冇嗰個鬆肉粉味，但係佢令到個肉質咧好腍，好似食緊嗰啲醬膠咁樣咯。佢有啲似齋鋪嗰啲合成肉啊。係啊，睇落去幾好，調味都唔錯，但係咧佢嘅質感咧真係一言難盡。金鐘城呢度咧，其實食嘅嘢咧唔算話好多，但係飲嘅嘢咧係好鬼多。我哋咧陣間就去飲呢個旺茶，之後再去英歌雲。我喺度偷飲，喺我未介紹之前已經開始喺度飲啦。咁咧我哋咧啱啱喺英歌雲拎咗呢個1蚊嘢飲，咁去嗰度咧已經係排到一枱都係嘢飲。呢個叫碧螺春江，好似係咁樣嘅。碧螺春再加蘭花，係啦，咁啊試飲先。冇咁 Temple 味，但都係少少。係啦，碧螺春再加少少 Temple 味，但係奶有少量嘅奶，好難形容啊，好奶精嘅味道咧。奶嗰個 after taste 好強，所以係應該似奶精。係奶精。而家就行咗去黃茶拎老婆嘅嘢飲啦。咁老婆咧就成功拎咗佢個黃茶，係超細杯。我呢個手杯係中杯，老婆呢個咧就係 Royalty 嘅細杯茶。佢手板都唔夠啊。係啊。但係1蚊係咪1蚊啊？1蚊啊，1蚊。咁1蚊都 OK 嘅，咁啊。話奶精味仲重喎呢個，佢嘅 Temple 味同奶精味係更加重。什麼鬼東西？直接入去垃圾桶，仲難飲過英歌雲。但係佢個名，我 assume 佢係抹茶 latte 嚟嘅喎。佢係似綠茶奶精咯。Temple 奶精。化學得嚟唔好飲咯，即係有啲難度。唔怪冇人啦。原來唔係細杯同埋位置問題，係我諗可能已經係惡名昭彰。OK，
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就翻去打卡，然之後咧再行下，因為咧呢度佢應該叫 Scarborough 啦嚇，我冇查過讀音啊，但係睇佢樣應該係叫 Scarborough Village Mall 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就睇下行過去，好似仲有2個包可以食。好啦，我哋已經行咗過嚟呢個 Scarborough Village Mall 啦，叫咗呢個2個預製菜，然之後咧老婆嗰杯 Royal Tea 咧，可能要幫佢證明啦，因為咧佢係冇攪勻啊，佢下邊咧好多抹茶粉，咁所以咧而家飲到最尾咧就好飲啲。跟住咧我哋而家就食緊呢個啱啱拎嘅老巷子預製菜。我係唔中意食嘅百葉。係老婆叫嘅，但係而家逼我食，因為咧佢唔中意食嘅百葉啦，同埋又唔中意嘅醋。但係 OK 喎，我覺得，起碼豬耳佢都係有骨嗰啲嚟，就唔係話就得肥肉嗰啲咯。我哋而家咧就等緊一個小李黃燜雞嘅花枝丸啊，咁因為咧啱啱賣晒，而家咧就整緊，話5分鐘之後咧就有得落單啦。呢個活動咧有好多間鋪頭都係可以選擇唔接單咯，至少我哋第一間嘅咩早點見面啦，最尾嗰個煎餅果子咧都係點唔到啊。咁至於呢個後邊鑑農美食咧就係買嗰啲咩醬香包，限量100個，已經賣晒啦。陣間又叫做雞咧，就係咩炸雞翼咁樣咧，又係好似已經係落唔到單，應該好似係特登預備得唔足，係啦咁樣咯。感覺上就係就俾我呢個感覺咯。喂，咁我哋咧就翻去車啦，咁啊食呢個花枝丸啊，咁佢個袋太大咧就見唔到啦。但係由1蚊8粒變咗做1蚊4粒。係啦，本身咧係1蚊8粒嘅，跟住賣晒啦，然之後咧，但係又話嚟咗貨啦，可以賣啦。咁但係咧上翻線之後咧就變翻1蚊4粒，少咗一半。OK， 如果1蚊8粒咧就好抵啦，而家咧就係變成2蚊先8粒啦。花枝味魚蛋，佢入邊冇嗰啲花枝粒粒。佢唔係俾嗰啲豬入醬啊，而係嗰啲滲嗰啲胡椒鹽會更加好食。冇醬咧，感覺上咧仲好味啲，花枝嘅味道會重啲啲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會去食我哋嘅最後真係要食嘅一站啦。咁我哋就會食西多士啦。咁炸雞翼咧就好似已經賣晒啦，跟住咧就會翻轉頭咧買晒所有嘅嘢飲，去我哋今晚嘅 party 就係咁樣啦。仲會向埋一個好唔吸引嘅打卡站買個腸仔包，聽日食為咗打卡。咁我哋咧陣間見。又搶到呢一個雞，因為佢翻咗貨，咁咧就4隻炸雞翼，已經賣咗一段時間，有啲仲好熱啊！就係原味雞咯，佢冇調味粉喺上面咁樣，同埋個皮都再炸粉都好薄下咧。炸粉都好薄下。1蚊4隻都幾平，就係你要抱住佢，等佢翻咗貨你先至可以撳。嗰個人話咧，佢買咗70單咧就冇晒貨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完全係一個bullshit嚟嘅。一間餐廳如果買70單就可以冇貨賣嘅話，應該都係啦，就係咁樣咯。食唔食到咧就睇彩數啦。咁咧，老婆而家就整緊呢個西多士啊！哇，係一份 full size 嘅西多士嚟嘅。係同恐龍一齊食。佢冇牛油，我就俾咗糖漿咗。咁呢度咧仲有一杯檸茶嘅，味道我覺得都 OK，不過茶底好似唔夠勁。佢都西多都好厚下，好厚身喎個西多。咁咧，佢入邊係花生醬嚟嘅，收埋加拿大，佢個糖漿唔係楓糖漿。咁梗係唔係吧？咁你加拿大唔俾楓糖漿人嘅咩？成本貴啊嘛。過嚟嘅，但係個花生醬好少啊，唔係好覺眼。可能係擺得太耐啦，咁咧就麵包開始有啲漿厚。但係老婆就話鬆軟，點解我哋會坐得咁呢個屈質咧？原因就係 food court 咧係喺度唱歌跳舞，所以好嘈，所以我哋唯有就揾個恐龍座椅坐喺度。咁啱佢又做緊恐龍主題，所以度度都有恐龍可以坐。唔知呢個恐龍主題係長久定係唔長久嘅咧？我哋第一次嚟呢個商場。咁去到呢度咧就係都已經係我哋食嘢嘅尾聲啦。咁之後咧就係由尾數翻上去，全部嘅嘢飲我哋都會買晒。去今晚嘅 party。咁順手咧喺度做個總結。咁咧感覺上今次咧就冇乜太多驚豔嘅嘢食啊。基本上個成本好似都提升咗，即係一啲比較有特色嘅咧，都已經變成2-3蚊。咁性價比最高咧，應該就係嗰個 Pan Pan 熱乾麵同埋西多士咧都 OK 嘅3蚊。個效率咧就比上次高好多啦，因為咧上一次咧就會好多排隊啦，然之後咧成個 event 參加完咧可能要7-8個鐘。咁今次咧因為你揸車周圍去咧，咁啊大概2-3個鐘咧就可以食晒咁多個地點啦。咁最大不滿嘅地方咧就係有好多鋪頭咧，佢哋係唔接單 ，OK？ 咁啊美其名咧就話賣晒啦，咁實質上咧可能係根本上就唔打算去開放嗰個嘢食嘅，即係譬如煎餅果子，咁啊一開始第12點鐘就已經同我講話冇得賣啦。個醬香包咧就限量，咁啊除此之外咧都可以嘅。咁揸車去參加呢啲 event 咧，其實咧就唔係最抵玩，因為咧你個有錢啦，同埋你喺個車入邊咧都會開冷氣嘅 ，OK？唔揸車去唔到，咁但係咧我又覺得可以食晒咁多地方嘅嘢食咧，
都值得嚟參加嘅。咁我哋個總成本咧就會喺最尾再講埋。拜拜。